各位聽唔聽到？大家好。咁我哋呢個直播呢就好早嘅，喺現場時間呢係夜晚嘅7點半鐘。咁如果你睇重播嘅話呢，就大概3分鐘後到翻嚟啦。咁咧好得意嘅，我咁咧就其實咧有我媽留言，今朝又話，阿 Sam 咧講好多廢話，好長氣咁。咁咧其實咧，我阿媽咧係點講咧？個人咧做嘢咧係比較咧唔係好細心嗰堆嚟嘅。其實咧，我每一個直播咧，我一開頭咧我都講咗就係大家約摸幾多點翻嚟咁。咁因為呢個 Facebook 嘅直播咧係要等人入嚟噶嘛。咁如果我一開始就講嘅話咧，就變咗直播嗰啲人咧唔知我講乜啦。咁因此咧就要等一等嘅。咁係啦。咁但係我阿媽可能聽唔到呢句對白啦，因為佢聾聾地，佢真係有可能聽唔到呢句對白。咁佢又話好長氣。咁我又滾滾地啊，我少少，即係滾滾地係扯火咁解啦。咁咧，另外有件事咧，係真係令到我滾咧，就我陣間先至就再講啦。咁然之後就講下啲台務嘅報告啦，就係其實咧，我頭先講漏咗添。我應該咧每次咧一開頭咧，我第一句對白咧就係即係要講就係歡迎大家收聽咁嗰啲咁嘅廢話啦。咁然之後我仲要講下咧，就係收聽方法係啲咩？因為收聽方法咧就因為而家有 YouTube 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個 Facebook 大家我都玩咗咁耐咯。咁大家我諗即係你睇得我哋呢個咁嘅台嘅，你都大約知道即係幾時睇啊，喺邊度睇啊咁啦。但係 YouTube 就好新好亂嘅，啱啱整出嚟嘅。咁啲人就可能一嚿雲嘅會聽到，因為都唔知點樣聽嘅，我哋啲嘢係都唔知喺邊度睇。咁同埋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就未必會擺上 YouTube 嘅，因為如果我擺喺 YouTube 嗰度咧，YouTube 啲人就未必明我哋講咩。咁點解？因為咧，我陣間會講嘅嘢咧，就同呢兩日咧寫嘅一啲文章咧係有關嘅，係有關嘅。咁我頭先話幾多分開始啊？33啊，頭先30分開始啊嘛。咁我哋等多一陣啦，等多一陣啦。咁同埋咧係啦，我財務報告唔記得咗添，講講下唔記得咗講。咁今晚咧我哋係冇直播講故仔嘅，因為咧我陣間我同你哋傾完偈咧，咁我就出去踢波啦。咁我踢波咧我就喺沙田踢完都11點，踢完都十一點，係啊，踢完都十一點。咁11點半係冇可能翻到屋企，我飛的都12點啦，翻到屋企點快極都12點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冇計啦，咁就今晚就冇得講故仔啦。咁咪休息一日啦，好冇？咁33分啊，而家咁我講啦。嗱，有樣嘢咧好得意啊。OK，嗱，如果你哋睇我哋個台啦，你好可能咧日日做太辛苦。咩叫點樣為之死線 fighter 咧？請問你日日做太辛苦唔辛苦喎？其實我唔識講，我習慣咗。其實咧，早喺Freedom 度做直播之前咧，我都幾乎都日日都做嘅。咁我都習慣咗噶啦，其實已經。咁但係我就唔係同你哋講，我同我啲學生講。我哋自己另外有個台嘅，就係得我哋自己先見到嘅。咁我都係咁，都冇乜特別，即係慣咗。辛唔辛苦？舒服個教咯，即係上堂嗰啲教喎。我意思係舒服好多咯。咁係咯。好，入正題啦，入正題啦。頭先講到咩？頭先咁你哋睇得 Freedom 啦，咁好可能你哋係有一個原因啦，就係想學英文啦。咁或者就係純粹捧我場啦，但係同我捧我場嘅得幾個嘅啫，我啲 friend 嚟啊嘛。咁樣主要大家想學好英文啦。咁有一樣嘢咧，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嘅就係咧，我近呢2個禮拜左右啦。咁我每朝咧上晝嗰個 post 咧，咁係講教你哋語法嘅，好多時都唔係直頭唔係好多時，呢2個禮拜都直頭係教你哋語法嘅上晝嘅 post 係。或者下晝嘅 post 啦，總之每一日啦，每一日 at least 都最少有一個或者甚至2個 post 係教你哋語法嘅。你哋知唔知呢啲 post 咧嗰個係喺邊度嚟啊？呢啲 post 咧就係 Freedom 嘅舊 post 嚟嘅，其實即係你哋今朝見到嘅美國隊長啊，早兩日見到嘅費達拿呢啲 post 咧全部都係舊 post 嚟嘅。
咁而咧 Freedom 嘅最初期咧，最頭頭、最頭頭、最開頭、最開頭、最開頭嘅時候咧，係成日都係講語法嘅，係成日日日都講語法嘅。最頭頭你哋未識，即係直頭冇人識之前啊，得幾百條有 like 嗰陣時啊，最頭係日日都講語法嘅。咁咧講下咧，講到有一日咧，我突然間叮一聲啊，我自己，我叮一聲啲咩就係唔係喎？喂，我唔係咁學㗎喎。史提芬都應該唔係咁學過，我訪問過佢，佢都唔係咁學嘅。英文係母語嘅人，嗱，你哋成日好中意話咧，英文係母語嘅人都會錯語法嘅，呢啲係一個白痴嘅講法啦，你哋唔好再講呢個真係白痴，呢個講法係，即係佢哋會唔會錯咧？佢哋會錯，但係佢哋喺90成嘅情況底下都唔會錯咯，唔該。即係等於我哋啫嘛，我哋90成情況底下都唔會講錯中文㗎。咁你係好微量嘅時候，你先至會講錯中文。咁但係嗰啲錯係啲好無傷大雅、好微細嘅錯嚟嘅，即係同一個非母語嘅人嗰啲錯係唔同。一個非母語嘅人犯嘅錯係九唔搭八㗎嘛。媽食味飯咁都可以講得出口㗎嘛。即係如果你係唔係廣東話係母語嘅話。咁媽食未飯係咩啊？你食飯未啊？咁咯，OK，咁然之後咧，我有一日咧，我突然間又醒覺咗咧，就係喂唔係喎，即係咁樣講語法係冇用喎，即係咧，我想講咩日嗱，好得意啊！你聽完呢句説話好矛盾嘅，但係你聽咗先，就係咧語法嗰啲嘢好得意嘅，如果你去學語法嘅話，最尾你係會唔識語法嘅。而識語法嗰啲人咧，初佢哋係冇學語法嘅。嗱，呢句説話好矛盾㗎，但係咧將佢變做廣東話你就明㗎。嗱，我夠膽講，你哋係冇學過廣東話嘅語法嘅。唔係喎，細個老師有教唔知咩重咗句，唔係佢教你之前你已經識㗎啦。老師教你之前你已經識㗎啦。OK，你係冇學過廣東話嘅語法嘅。但係你廣東話嘅語法係好叻噶嘛？你叻到一個咩地步？你叻到同身體已經融會貫通噶啦，即係已經喺你血液裏邊流動緊噶啦。廣東話嘅語法係咩意思？就係你噏唔翻出嚟噶，你解釋唔翻啲語法出嚟噶。點解係點樣講咧？有啲咩廣東話嘅語法？係得唔得閒啊？咁點解係你得唔得閒啊？咁樣樣講嘅，唔係你得閒沒有，唔係得閒唔得閒。誒點樣講咧？嗱，我都流動緊，我都噏唔翻出嚟。我諗下我啲鬼仔點樣講中文嘅先。係嗱，你得唔得食飯啊？咁呢啲係鬼仔講嘅中文嚟噶嘛？你得唔得食飯啊？OK，你得唔得食飯啫？或者我得唔得食飯啊？佢意思係想講我可唔可以食飯啫嘛？咁點解呢個時候唔會用個好廣東話口語嘅得字係用可以咧？嗱，我講多次俾你聽，我得唔得？唔係，係啊，我得唔得食飯？同我而家可唔可以食飯？我而家得唔得食飯？我而家可唔可以食飯？咁係我而家可唔可以食飯係啱噶嘛？但係你解釋唔到點解噶嘛？你冇唔知點解釋噶喎係？咁你係已經叻到就已經係融會貫通嘅地步啊！你廣東話嘅語法係咁而你係冇學過語法噶嘛？但係你語法係好叻喎。OK，英文我哋係點樣學嘅咧？幼稚園學語法，小學學語法，初中學語法，高中學語法，讀到大學繼續學語法。學完之後發生咩事咧？唔識咯。喂，我好似有一次直播，我好鄭重咁講過一次，我係真心我係真係好真心，我認真超認真。我係喺我見嘅大學生入邊咧，9成半以上嘅人咧，9成半以上啊，接近9成9，接近100%係唔啱喎，寫英文係。喂，你讀得大學，你過咗好多關噶啦。我個年代你過咗會考，過咗高考，你哋嘅年代過咗 DSE 啊，但係唔啱喎。喂，你過五關斬六將，
你英文最少要合格先有大學讀噶嘛，係嘛？唔係合格嗰啲人啲英文錯喎，係就算你攞 A 高分嗰個都係錯，唔知寫乜噶喎，可以夠膽寫，黐線。OK，咁我應該淨係講大學生喎，而家係我未計中學，我中學係更加離譜到爆炸，冇人啱。喂，呢件事你學咗十幾年噶咯，英文學咗十幾年係冇理由咁錯。講真，啲人成日問香港人英文叻唔叻，或者香港人英文好唔好，咩進步幾多退步，我覺得呢啲係廢話嚟，我真係覺得呢啲係廢話嚟。你冇可能同舉例，你冇可能同日本去咁樣比，咁樣比係唔公平嘅。日本原則上係唔使學英文嘅，據我所知。咁我其實都去過日本讀書嘅，至少喺我讀書嘅年代都未使學英文啦。即係要學嘅，但係好後先學少少嘅啫，學啲啲咁樣，即係做樣學下算數咁樣嗰啲學嘅就係。我而家唔知係10年前嘅事啦，已經。但係點樣都好就係，即係如果嗰個日本人，即係嗱，如果拉平均去睇，日本人嘅英文同香港人，即係我講最新一代啦，你唔好講上一代，上一代真係可能冇學過唔定。最新一代，OK 嗱，譬如大家18歲嘅，一個日本嘅小朋友18歲，一個香港嘅小朋友18歲，學生啦，冇小朋友啦，咁佢哋兩個如果去考一個國際嘅英文嘅試，舉例譬如 IELTS 咁樣先算啦。咁如果佢哋攞到嘅分係相若嘅，OK，佢攞到嘅分係相若嘅，咁然之後有啲人就會下個結論就係日本又叻啲，冇聲唔係嘛？真定假啊？你係咪冇開聲啊？我有聲喎，有冇聲啊？各位觀眾，你咪話俾我聽啊！你試下開翻聲聽下，你可能冇開聲你自己，咁一定就會下個結論就係日本嘅小朋友英文就叻啲，香港嘅小朋友英文就渣啲，咁可能會有人講呢啲咁樣嘅結論或者評論，呢啲係廢話嚟，廢話到爆。點解係廢話到爆？你唔同啊嘛，個背景，我哋係由細學到大噶嘛，人哋唔係啊嘛，大佬，人哋唔係，我哋學咗如果嗰個人係18歲學咗15年英文，日本嗰個小朋友可能學咗幾年英文嘅啫喎，只係。OK，咁係唔公平嘅。你學咗15年，你唔應該咁渣嘅。咁我繼續講啦。你哋成日話咩香港人英文叻唔叻？咁你哋好多時都係，如果好籠統嚟講，就係香港人英文都算幾叻嘅。咁我都部分同意嘅呢句説話，我部分同意嘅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嘅係咧，我覺得啊，嗱，我乞人憎嘅呢句説話，可能會得罪晒你哋所有人嘅，但我都要講，好乞人憎嘅，忠言逆耳。你聽住，就係咧，香港英文叻唔叻？叻，但係唔似一個學咗15年嘅人。香港人嘅英文係好叻，佢似學咗3個月英文，似學咗，即係嗰個叻法係，如果以一個學咗3個月英文嘅人嚟計，咁香港人嘅英文係真係非常之叻嘅。OK，平均大家學咗15年，但係得出嚟嘅結果係大家都似學咗3個月。點解發生呢件事咧？就係大家學嗰個方法錯咗。嗱，你聽住啦，而家越講就越深啦，而家越講越深。同埋我哋會扣翻咧初頭嗰個主題嘅，就係我啲 post 嗰個問題。咁咧，嗱，我將呢件事咧簡稱做咧虛同埋實。虛係咩咧？虛係個理論嚟嘅。實係咩咧？實就係你點樣去運用去實踐嗰件事。我打個比喻俾你聽，就係大家知道我好中意睇賽車噶啦。其實大家好可能唔知啊，但係我而家話我好中意睇賽車嘅。OK，我好中意睇賽車。咁一個職業嘅賽車手咧，佢哋係做啲咩嘅咧？平時佢哋做啲咩嘅咧？就係咁，當然佢哋駕駛技術好叻啦，咁咧，佢哋喺比賽與比賽之間咧，約莫有最少1個禮拜，最多可能甚至有2-3個禮拜，乃至1個月嘅時間去預備嘅。咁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咧，佢哋每一日會做嘅嘢就係咩？一起身，我講阿朗素故仔俾你聽啦。有一次阿朗素贏咗冠軍，唔知邊個分站贏咗冠軍，跟住記者訪問佢就話：你呢2個禮拜做咩啊？阿朗素咪話揸車咯。
咁咧，因為咧佢哋有啲模擬器嘅，啲模擬器好似打機咁樣嘅。OK，就係模仿翻嗰個賽道啊，架車即係架車都係成架車喺度係個實物嘅車俾你揸住嘅，跟住然之後個畫面又係啲打機咁畫面，咁佢哋咧就每日都喺度練習嘅，用嗰個模擬器去練習嗰個賽道嘅。咁然之後佢哋係即係每一日都做呢件事啦。OK，起身做到瞓覺嘅，我相信係好誇張、好黐線、好變態嘅。然之後咧，冠軍嘅阿朗素，因為佢咧賽車好得意嘅，分開兩次比賽嘅。咁咧第一次叫排位賽，咩意思咧？就係大家鬥快，即係大家純粹鬥時間，時間最快嗰個咧就喺聽日正賽嘅時候咧就排第一起步，第二快就第二起步，如此類推啦。咁第一起步嗰個人係着數啲嘅。因為後邊會俾車頂住噶嘛，你前邊你第一起步你係冇人頂住你噶嘛，你係最着數嘅。咁即排位賽好重要嘅。而我想講咧，排位賽咧，你最勁嗰個人同排第10位嗰個人咧，佢哋係相差幾多？佢哋係相差幾多秒咧？佢哋係相差千分之一秒，千分之一喎，千分之一喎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就係嗰個千分之一已經係爭好遠。譬如舉例，譬如阿朗素咁樣樣係1分43秒頭就完成咗嘅，跟住做咩啊媽？我唔得閒啊，你想點啊？唔得閒啊，唔得閒啊，唔得閒啊，拜拜。咁咧，然之後譬如排第10位嗰個人，譬如叫拉高倫啦，舉例，譬如拉高倫排第10位嘅嗰日比賽排位賽，咁佢係1分14秒啊嘛，我想好似話1分14秒尾嘅。OK，咁咧其實已經爭好遠噶啦，已經爭勁遠噶啦，但係真係千分之一秒嚟嘅啫。其實講緊咁呢個爭咗少少，呢個爭咗少少咧，就係佢哋每日練習磨練翻嚟嘅成果嚟嘅。咁我睇住咯，睇住啦。嗱，其實咧所謂揸架車咧，我同埋阿朗素都係咁揸嘅啫嘛。OK。但係我哋尋常人係唔，即係大家對於揸車嘅知識啦，唔好講揸錯咧，揸嘅正常車，你叫阿朗素揸嘅正常車，OK，你又揸呢架車，阿朗素又揸呢架車，大家揸同一架車，阿朗素會快勁多噶嘛，OK，大家跑同一條賽道，阿朗素係會快更加多，原本已經快過你嘅，但係如果大家都喺同一條賽道比賽嘅話咧，佢1分14秒揸完，跑完，你可能2分24秒都跑唔完嘅。咁點解咁樣樣就係磨練啊嘛，佢中間經歷咗好長嘅磨練過程啊嘛，咁係磨練嗰個過程，你不斷反覆做同一件事，不斷練習，不斷練習，不斷練習，咁樣你先會變勁噶嘛。OK，呢一啲我叫做實啊，磨練練習嘅過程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哋普通人同阿朗素識嘅知識係一樣嘅喎，對於揸車嘅知識，喂。揸車係咁咪喐下個死人軚盤，撳下油門，撳下迫力，冇掣撳㗎啦，3個掣啫嘛。軚盤，跟住油門，即係俾油即係行啦架車，跟住同埋剎停架車就剎掣啦，即係迫力啦。咁係呢3個掣撳，冇第4個掣撳㗎啦。即係大家都係咁撳嗰啲掣嘅啫，大家個知識係一樣，大家都識揸車嘅，但係嗰個分野係巨大㗎嘛。OK，好啦，睇住啦。咁咧，理論啦、知識啦就叫虛啦，OK，練習就叫實啦，實係重要過虛好多，實係重要過虛好多。咁你只要透過不斷咁樣接觸實，不斷咁樣磨練你嘅實咧，你先至會變勁，你先至會叻。咁好啊，我講翻我最開頭講嗰啲嘢啦。咁我最開頭就係話咧，其實咧而家 Freedom 每朝嗰個 post 咧，咁係其實以前嗰啲舊 post 嚟嘅。咁而以前嗰啲舊 post 咧，我其實咧就咁翻譯咗嗰句説話，我就完噶啦。即係譬如今日嗰句啦，今日上晝嗰句就係美國隊長啊嘛，係咪？我睇下我背唔背到先。The price of freedom is high. It always has been. It always has been 係。It always has been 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我原本我就1年前唔知年幾前嗰個 post 我就咁樣出嘅，就有呢句説話啦，英文，跟住我譯咗個中文就係自由嘅代價很高，句號，從來都係句號。咁我就咁就完㗎啦。
但係今日咧，我係用咗幾百字去寫篇文去解釋俾你聽當中嘅 grammar 噶嘛。OK OK，好啦，咁咧睇住咯喎，睇住啦。我原本就咁譯咗句説話俾你聽，我咁原本譯咗句説話俾你聽。其實咧，我係想你睇句英文嘅，我想睇英文。你透過大量咁樣接觸呢啲寫得好嘅英文，或者你譬如我哋平時睇古仔又好咩都好咧，你透過大量咁樣接觸英文，你真真實實你去睇一句英文點樣寫出嚟，你係咁睇，狂睇，不斷咁樣睇。咁你咪即係等於阿朗素練揸車咁咯。你個實就係不斷喺度磨練緊你個實啊。咁你就會叻噶啦，你就會有進步啊。好啊，跟住咧，然之後咧，我今朝嗰個 post 啦，我係解釋嗰啲 grammar 俾你聽啊嘛。咁我就講咗就係呢句咁簡單嘅句子，當中包含咗好多複雜嘅 grammar 嘅。例如有一樣嘢咧叫做省略啦，有一樣嘢叫做時間啦，或者你叫做時態啦，或者就係動詞就係解釋緊時間啦。咁係涉及咗好多好複雜嘅語法喺裏邊，咁我解釋咗一次。咁我諗住咧，我原本嘅諗法就係咧，我解釋完你哋就算噶啦。咁但係你哋唔係，你哋係咁喺度問喎。啊幾時可以省略啊？咁樣如果我寫嗰啲唔知咩formal 啲嘅信咧，如果我有省略咧，會唔會唔好啊？It always has been 咧係咪完整句子嚟㗎？我幾時可以用省略？即係問好多呢個問題，我覺得啲問題全部都低能。喂，嗱，我教咗個理論俾你聽啊嘛，根據我同你嘅講法，根據我啱啱講咗個比喻，揸車個比喻俾你聽，就係你學完個理論之後，其實你識唔識㗎？其實你係唔識㗎。其實你係唔識嘅。你唔會學完個理論之後，你又識咗嗰件事嘅。你學完個理論之後，你要透過大量嘅實踐，你先至會真正識㗎。OK，我講咗啲 grammar 俾你聽，我想點攞原因，我想你聽完就算。你從今日開始好留心你接觸到嘅英文，因為你以為再平凡嘅一句呢，其實背後係好深嘅。而嗰啲好深嘅理論，你其實學咗，我咪講咗俾你聽咯，已經。OK，咁你以後你好留心咁樣睇，你慢慢就會學到嘢，你就會知點解啲人會咁樣講嘢，你會知道嗰個變化係點解。咁你就會慢慢就會越嚟越叻㗎。而咧，你唔可以咧憑個虛去學好嗰件事嘅，即係你要學咩叫 ellipse，咩叫省略。我覺得呢個我講咗一個好深嘅語法嚟嘅，唔會因為我解釋完你就識咗㗎，唔會嘅。你哋唔好搞我住啦，好唔好？我哋等叫咗人。唔係，其實我唔去，因為我要踢波啊！你掘我望我要踢波啊！你哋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咧，你哋咧問嗰個問題令我最着火嗰個地方咧，就係我真係扯火，超級無敵扯火。就係咧，你哋喺度嘗試緊咧去行條捷徑。嗱，我試下，我而家唔好咁虛無縹緲咁樣講，我試下揾下你哋條問題係咩先。等等啊，我查翻你哋條問題出嚟先。等等啊，等等。佢 delete 咗個留言喎，可能俾我鬧完之後佢 delete 咗個留言。搞錯，delete 咗個留言都有㗎。總之咧，咁啊，我唯有再虛無啲咁樣講啦，就係咧，即係你哋俾我嘅感覺就係咧，啊，我而家教咗呢樣嘢咧，叫做省略喎，咁你想用翻省略出嚟啦，梗係咪？咁於是咧，你又問我啦，阿 Sam Sir，我呢個咁樣嘅情況，係咪咧？只要當出現咁樣呢啲生字嘅時候，當出現咁樣嘅情況嘅時候，我係咪咧就可以咧用省略啦？咁你哋就會問我呢啲問題，呢啲問題我見到即刻扯火。呢啲問題咧就係我講嗰啲所謂捷徑嘅問題。你期望咧就係我以後遇到呢一種情況，
OK，呢個情況 A、B、C，咁我就可以馬上運用省略呢個語法技巧啦，呢個咁深嘅語法技巧啦。OK，再簡單講嘢咧，你哋俾我嘅感覺就係咧，你哋想又係透過三言兩語咧就學識啲好高深嘅嘢，唔會學得識㗎，唔會學得識㗎，冇可能會學得識㗎。你要透過不斷大量咁樣睇，你先至會識㗎。呢啲咩省略嗰啲係成日出現嘅。我嗰日直播講咗90次喺個直播度，我係咁提你嗱，呢個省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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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透過大量嘅接觸，你先至會真正識嘅。我教你啲理論，你係學唔識㗎。OK，咁所以嗰啲語法嗰啲嘢，簡單講就聽完就算。你可唔可以問問題？你可以問。如果你俾我 feel 到咧，你係喺度嘗試緊行捷徑，我即嚼。咁有人就會話啦，阿 Sam 你成日嚼人咧，就冇人睇㗎啦，唔好睇啊，唔好睇啊，唔好睇，唔中意睇咪走，好閒嘅啫嘛啲嘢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再講咗最開頭，再講啦，再回帶啊，回帶啊。咁我就話我經歷過段醒覺嘅時期噶嘛。我初初教 grammar，跟住然之後我醒覺咗之後，咁我就冇再教啦。咁而家又教翻啦，最近啲 post 又教翻啦。咁點解我之前教 grammar 中間會跟住後尾會冇教咧？就係因為我醒覺咗一點就係因為我教你 grammar 你會唔識咯。我唔教你會識，我唔教，但係如果你成日自己睇，你不斷睇，你日日睇書，日日睇書，日日睇咩嘅話咧，你就會識，你最尾會識。個情況等於你學母語嘅人，你透過大量嘅接觸，我哋係大量咁樣接觸廣東話嘅，我哋又聽寫讀講，日日都做嘅呢啲嘢係，咁我哋咪叻咯。廣東話嘅語法係，英文都係咁樣學過咧，英文都會叻。OK，你學完英文語法之後，你英文語法唔會叻。好啦，但係咧呢度有一點好得意，如果你咁樣做，如果你咁樣做。你兩樣嘢都做，你又學英文嘅語法，你又大量咁樣接觸英文，你英文都會叻，你啲英文都會叻。而呢個可能係我當初學嘅方法嚟，我已經唔記得咗我係點樣學噶啦。我啲英文係，我真係已經唔記得咗，好混亂我啲記憶係。但係我應該係兩樣嘢都有一齊做噶。我又有學語法，我又有大量咁樣接觸。而呢個語法要講多少少嘅，要講少少嘅就係。我直播好似有講過，我直播有講過類似嘅嘢，就係你你哋讀書讀到嗰啲語法咧，好多時都係錯。咁例如啦，譬如 perfect 咁樣先算啦。嗱，我真係好複雜呢個話題，繼續講嚟 perfect 咁樣先算啦。咁你哋嘅認識就係嗰啲叫 perfect tense 啊嘛。咁咧，我今日美國隊長嗰個 post 我係冇講到 perfect tense，我冇講過 tense 字嘅，因為 perfect 唔係一個 tense 嚟。OK，咁啊，例如你哋會學就係perfect 嘅意思就係完成咗嘅事咁解啦。OK，perfect 唔係指完成咗嘅事咁解，唔該。perfect 點解啊？perfect 係講一段時間咁解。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概念嚟，因為中文你唔可以咁樣諗嘢，即係中文你唔可以譬如即係冇一段時間呢個概念喎。他食緊飯，他食了飯，係咯。咁一係就講而家，一係講過去喎，冇得講一段時間喎。He has eaten 係好奇怪喎時間。He has eaten 嘅意思就係，譬如 He has eaten an apple 咁樣先算啦，舉例啦。咁其實真係好奇怪喎，佢講緊一段時間，就係以前食。而以前食呢件事影響緊而家呢一剎那一啲嘢嘅，OK，暗示啲咩？可能而家仲食緊，可能冇食啦，但係而家佢好飽。可能之前因為之前食咗個蘋果啊嘛，咁但係而家繼續都想食好多飯咁，一直食飯唔係好啱，唔係好啱，起碼喺呢個語境嗰度唔係好啱，係咪好複雜啊？你話嗱，你 Peter 張你唔好講啊，嗰啲你講呢啲俾我鬧，唔好講。講到邊度啊？喂，打斷咗添啱啱。咁死啦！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添。我想講咩啊？誒
死啦！唔知自己想講咩添。總之你係啦，你學語法食飯，應該講食飯個例子嘅。死日俾你讚亂咗個歌名添，唔記得咗我想講咩。死日而家突然間最高峰啊！收視係46個觀眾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唔記得咗自己講咩啊。係啊，perfect 不是 tense 啊，係啊。OK，係啊，你哋以前學咗好多嘢都係學錯咗噶。咁好多好多大部分啦，你哋學咗嘅語法咧都係學錯嘅，都係學錯嘅。咁點解你哋會學錯咗咁多語法咧？佢都唔想教錯你嘅，但係因為佢要簡化啲嘢啊嘛。啲語法嗰啲好高深咁，大佬。咁佢要簡化教個小朋友，咁咪即係佢要教個小朋友，咁咪唯有將啲好高深嘅嘢簡化咯。咁簡化，咁咪搞到唔覺意錯咗咯，嗰啲概念。咁因此咧就係、嗱，睇住喎，你睇住喎。點解我成日咧都叫你哋唔好咁緊張嗰啲功課啊，唔好買咁多練習做啊。即係嗰啲咩默書 grammar 啲唔好理佢啊。就係因為咧嗰啲嘢根本就錯，根本就錯啊！嗰啲嘢係你好俾心機咁樣去做啱嗰啲語法練習。你小朋友細細個嘅時候啊，你係啊，你做啱晒，但我想講你學嘅嘢係錯啊，錯啊。咁你學到大個，OK，你好俾心機做嘅，你練習平時做啱晒嘅，但係你係嗰啲係全部錯誤嘅知識嚟㗎。咁你學咗咁多錯誤嘅知識，咁你好難學得翻好喎。你好難學得翻好喎。其實未必係學生自己想走捷徑，而係咧咁多年以嚟咧，學校都係咁樣教學生。見到 yesterday 咪 past tense 咯，見到 yet 咁咪 perfect 咯。咁所以咪學親都會咁樣問咯。見到乜就係乜，即係見到 x 就係 y 啦。咁考試咪咁答咯。佢哋都唔想，我今日屌醒你咯。我今日屌撚醒你咯。喂，真係好乸嬲喎，大佬！即係我最嬲，我唔係嬲你嘅，你啱啊，Ryan。我最嬲，我今日我見到留言，我興，我唔係嬲你，我係嬲成個教育啊，大佬！我真係興到着火。即係即係點解佢可以教育到成班人都係往一個錯嘅方向學習嘅？佢已經教你錯嘅嘢，個危害咧唔單止你學咗好多錯誤嘅知識喎，個危害係咧會令到你個人永遠朝一個錯誤嘅方向學習喎。就係 Ryan 講嗰啲，佢好啱嘅，佢呢個留言係好啱嘅。OK，見到 X 就會係出現 Y 啦。OK，永遠都係嘅。啊，只要我見到 past 呢個字，咁我就一定係寫 past tense。OK，永遠都係咁樣樣嘅思考模式嘅。黐線，真係黐線。咁人又話咩唔操卷，卷又唔識做，明知操卷學唔到嘢，學校被逼操卷，我就係唔明點解佢要被逼操卷咯？喂，佢唔同一個補習老師喎，學校係補習老師係冇乜時間教你哋嘅喎，一個禮拜見你哋一鑊咁樣樣嘅啫喎，可能係，但係學校係日日都見到你哋嘅喎，佢有咁多時間教你，佢都唔教你，佢唔知要你做乜，我覺得學校係好唔啱嘅呢件事上邊。誒，咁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嗱好簡單一個總結啦，就係誒英文你係要透過大量嘅接觸，你先至會學得識嘅。你淨係學啲理論，你係學唔識嘅。OK，啲理論係廢話嚟㗎，某程度上邊係。咁咧，你有兩個辦法去學好英文。第一，你純粹透過大量嘅接觸，你好似鬼仔咁樣樣，你好似學母語咁樣學，你唔好理啲 grammar，不斷透過大量嘅接觸，OK，你會好嘅。第二就係你透過大量嘅接觸嘅同時，你也學少少語法。好，咁呢兩件事我覺得你都會學得好英文嘅。最差嘅就係咩呢？你只係學理論，你只係學 grammar，OK，你只係純粹學 grammar，咁你係永遠都學唔識嗰件事嘅。你只係純粹學 grammar，結果會點啊？你會唔識 grammar。咁咧，我攞翻我之前嗰句好奇怪嘅説話咧去做總結。你哋咧，如果聽緊嘅話，你哋就會明㗎。如果你去學 grammar 嘅話，個結果係咧，你會唔識 grammar 嘅。如果你學語法嘅話，個結果你係會唔識語法嘅。如果你唔去學語法，但係你成日睇英文嘅話咧，最尾你嘅英文語法唔會差得去邊嘅。OK，咁咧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啦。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啦。咁大領落啦，我而家踢波應該會遲啦。如果對唔住，而家阿媽睇緊嘅話咧，我先忍唔住講咗句粗口啊，唔好意思。咁
咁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我要走咯，我踢波趕時間。好啊，拜拜。